麥當勞出新風味，唔知你又試咗未？我即刻帶佢返屋企，趁老婆去做 gym， 老婆健康，廢話少講。One week one cheat，alright let's go。安格斯煎蛋肉醬包，食咗包你唔會嗌交。佢有啲似傳統嘅芝士安格斯，但係加咗肉醬意粉、花椒味雞翼。好重嘅花椒味，有食緊麻辣米線嘅感覺，唔知加個醬會點呢？花椒味雞翼的確幾好食，好重嘅 BBQ 味，燒烤味多過燒味味，港式燒味風味刺激埋我條脷，試下點醬食。Nice， 乜嘢嘢加芝士醬都係好食。差啲唔記得咗，將個包點埋落去。Nice， 芝士加肉醬一定要攞獎。曲奇奶茶新地，頭先肚餓得滯，冇一啖係俾你食先，而家俾你食先啦。個曲奇味都唔會太長，曲奇奶茶新地想法確係出奇。橙汁雜飲，正正常常，中意飲菠蘿或者橙汁嘅人士係啱嘅呢杯嘢啊！風味橙汁特飲，確係有得諗喎。留言話俾我聽，你食完風味有咩感想？老公，我做完 gym 啦，我洗咗蛋白粉翻嚟俾你飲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